喂，今日大發現喎！突然間經過停車場咧，有啲嘢睇下喎，正嘢，大家一齊過嚟睇下。哇！7幾年嘅潘迪火鳥啊，香港得一兩架嘅啫，而家重現喺眼前，好新淨，大家一齊去睇下，好多人啊！勁新啊！過嚟睇下。好啊，睇翻依家啦，潘迪火鳥啊，70年代嘅美期款啊，咁就係6600cc 以上啊。咁匹數咧就係180到220匹嘅啫。由於當年70年代啊，美國有呢個法例規定啦，排放規定啦，同埋呢個有油荒啦，所以咧佢哋嘅引擎咧當時輸出咧個馬力唔係好大嘅啫，反而60年代嗰啲款式咧嗰個匹數咧就可以去到270匹嘅。音樂會啊，有嘢玩啊，抽獎。Yes, everyone is a winner. 比拼緊啊你哋。I'd like to give a shout out to all of our wonderful sponsors tonight: Tidy Seedlings, ATV Farms, ASAP Towing, Upper Canada Equipment Center, and United Soil. 正啊！鬼佬嘅最佳車學獎。世界最快嘅車啊，布加迪。係啦，呢個布加迪區人咧就原裝車就8000cc， 4渦輪增壓，1439匹，極速係420公里啊！咁其實有同級對手咧，就係依架就係 Super Sport 啊，就係490公里去到啊！咁另外有車挑戰佢咧，就係 SSC 嘅 Terra 咧，就聲稱去到530公里以上啊！咁就睇下遲啲仲有冇啲車可以打破呢啲紀錄啦。Back to the Future 嗰啲，好嘢。Beetle 啦，必定有啦呢邊，亦都係潘迪有一架。哇！再過呢邊啲鬼佬飛仔玩嘅。仲有呢架。先啦，落雨咗先，粒先，安全啲啊！再睇下一架，後邊有個響安喎 ，Van DMC 啊，新款見得多，舊款好少見。好，再過嚟呢邊。哇！呢度有架正嘢啊，不過唔知咩車，我要近少少睇下。Rock 啊 engine 嚟㗎 ，EP40啊。咁呢度有個 number 我可以近少睇下，有8.2L 啊。好。同埋 tiling 啊、比碟啊，都係 racing 嘅。嗱，呢個 Ford Coupe 咧已經改咗副 engine 啦，佢用咗咧就係502 CI Big Black Chevy 嘅 engine 咧，即係雪佛蘭嘅引擎啊。咁經過改裝之後咧，呢個 engine 咧個馬力咧可以去到1200匹嘅。咁波箱咧原裝有3-4波啦，咁另外咧應該改咗呢個強化嘅手波啦。咁車尾就比較圓滑啊，咁啊冇呢個下壓風翼嘅。有個雙死氣喉啊，後邊咧有個 CML 嘅標誌啊，即係 Dream Machine Limited 公司咧就專係咧就 tune 啲 engine 㗎。
統嘅車中泊比完啦，就係呢啲 van 仔啊。咁裏邊都係有個 kitchen 啦，煮嘢食、煎蛋啊呢啲啊。可以近少少睇。洗碗啦。今日樓上係瞓覺嘅應該係啊。見到你瞓覺啦。係啊，音響齊晒㗎啦。好，我哋再去睇下前面啫，呢度。今集嘅攝影師 Tracy。好，睇下呢個野馬，哇！再過嚟呢邊背脊，呢兩架卡得嚟啦，就係兩隻 bag 唔該，唔使清楚啦。OK， 再睇呢度，呢架賣啊，有興趣好似有啲傾緊生意啊，見到有個華人想買嘅，都型嘅咧，車落嗰啲落細。我1971年嘅 Dodge 啊，475匹啊，咁內籠都幾企理啊。皮頂咁啊，咖啡色車身，咁啊賣6萬蚊加紙有找啊，咁圍起港紙30零萬到啦。咁啊，香港朋友有冇興趣咧？我哋翻先啦，好再過嚟呢邊後面啊，一路過，車牌啊1、2、3啊，好清楚。我睇下正直 view 都有我隔離呢部啊鮮黃色好搶眼啊，就係 Ford Mustang GT 500 7000cc 400匹馬力啊 V8 引擎，咁頭冚好多入風位啊，咁啊車側邊門後邊咧都有個好大嘅風位，咁啊佢個名就叫 Cobra 啊，咁啊顧名思義佢都有個眼鏡蛇嘅標誌喺車側同埋車頭。車尾嘅斜尾窗位咧有個8熱鏈嘅模式啊，咁啊當年咧係好流行嘅模式，係非常之古典，好型，可以影下標板裏邊，得好靚。呢款咧就係50、60年代嘅雪佛蘭 Corvette C1， 咁就係4.6公升 V8 引擎。最大馬力咧就係有290匹嘅。兩架一樣款嘅喺度，哇！嗰邊亦都有架潘迪啊。好舊款嘅車有啦，新款少少亦都有㗎。睇下 BM 喺度，都好靚仔啊！黑色嘅 BM。M2 嚟嘅，哇！全卡房嚟啊，睇少少。全卡房車身嘅內籠啦、佈局啦，全碳纖頭枕啊，可以聽少少㗎。頭枕係碳纖維嘅喺度。啲 cover 都係嘅，係啊，啲車保啊，都全卡房，哇！呢個係犀利啊，咁啊改晒，咁啊係啦，咁佢個標應該都係個避震都改埋嘅應該 ，Air 嘅應該升降，佢下邊冚晒沙板嘅。貼晒尾轆喺度，冚晒沙板啊！佢
佢要行嗰時都要升翻高個車。我睇下內籠都係全部掹晒，驚你啊！咦，嗰邊有個車着咗 engine， 我哋過去睇下先。我哋啱啱想講呢架嘢頭先之前影咗㗎啦，而家佢着埋 engine。哎呀，跟住呢度先，佢用企度，企埋啲，企埋啲。呢個係當年咧啲鬼佬落場嗰啲車嚟嘅，先頭嗰架嚇。冇錯啦，就係直路加速車。咁啊 supercharge engine 啦，咁啊吸風位咧就喺個車頭冚上邊。engine 方面咧有1200匹嘅馬力啊，非常強勁。呢個頭冚嗰度有3個儀錶啊。咁你面望出嚟應該都直望都比較易睇到。車籠啦，軚盤掛起咗。車胎方面咧就係尾胎非常之闊㗎，就係 slick tyre 嘅。咁油缸就擺喺尾部啦，就輕量化，好似係塑膠做嘅。咁啊就加速都要個 spoiler 尾翼啊，就壓住啊。咁車底方面咧亦都有個架㗎，就防止咧彈射嗰陣時咧就個頭趌起啊。車頭架咧就撳翻住個車頭落嚟嘅。好啊，今集睇住咁多車先，我哋咧就會有下一輯嘅，咁記得大家留意下一輯嘅播放時間啦。啱經過位嘅 Corvette CV T 頂 V8， 聽下聲先，好靚聲喎。呢度有個 Civic 喎，不過冇乜聲，好靜，可能係 EK4 嚟嘅喎。Super Snake. Steve? All right, Steve. 下一輯咩內容更精彩啊！有啲日本車啊 ，JDM， 亦有啲古怪嘅車啊！好啊，中意條片係咪啊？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， 我哋下一集再見。